深夜西波停不了，咁啊呢場咧就西在個防守啦。咁曼聯咧試過領先，亦都係被追和，再落後又領先翻，最終都係和波，甚至乎最終係輸埋添。咁啊最終咧兩隊合力炮製咗咧8個入波啦。咁同呢般尼茅夫咧踢成4-4。咁啊呢場波咧，如果大家冇睇直播，我覺得就可以即係重溫一下，因為真係好精彩。正如阿摩連賽後都話齋啦，係一場好有趣味嘅比賽嚟嘅。咁呢場波賽前咧，其實就封咗消息啦，因為都唔知嗰3個非洲兵咧係唔係踢得到。咁啊最終咧其中2個踢得到啦，咁啊包括咗咧安保姆咧同埋阿麥咧，喺呢個出自非洲國家杯之前咧就最後為曼聯上陣啦。咁啊至於馬沙拉維就應該歸咗隊，因為摩洛哥咧就係一個主辦國啊嘛，咁啊佢嘅第一場咧21號就對呢個科摩羅，咁所以其實佢應該係走咗啦。咁所以呢場波咧就用咗約羅啦，咁啊結果係出事啦，約羅加呢個希雲啦，咁啊天堂哥再加約羅咧就喺呢個3中堅嘅位置咧完全搞唔掂可以話。咁啊因為咧其實都好多犯錯係出自後防方面，咁但係其實曼聯開波初段其實真係踢得好好，我感覺上真係有啲水人射地嘅味道。咁啊進攻好流暢啦，其實炮製咗好多嘅攻門，咁啊包括咗曼市嘅勁射啦，咁啊加上咧就即係阿麥喺右邊咧，其實佢好活躍嘅，咁啊最主要都要靠住個頭槌咧頂入成1-0嘅。咁啊嗰個波就好早階段啦，就13分鐘已經先開紀錄，咁嚟自曼聯左邊啊大洛治嘅出波嘅。咁啊最終阿古亞就頂到少少啦，咁啊跟住咧就阿帕杜域拍到，跟住阿麥就執雞。咁啊其實嗰球波之前咧，其實曼聯都有幾下攻門都好近磅噶，咁啊但係咧就過唔到門將咧帕杜域啦，咁啊包括咗曼治嗰下射波頭先講過啦。咁曼聯整體嚟講咧，頭40分鐘咧，我覺得係踢得好好啊，即係頭40分鐘，因為未入波之前咧就好多攻勢啦，咁啊入咗波其實都有好多埋門可以擴大個比數嘅，咁啊包括咗安保姆嗰下窩里又射高咗啦，咁啊其實咧又係啲殺唔死比賽咧，結果對方咧就把握你一次犯錯又係出咗事，咁當時嗰個波咧即係俾人追成1-1就理智咧喺左手邊啊，我自己覺得係關曼治事多啲，因為佢回俾蘇爾嘅時候其實有少少咧太近啦。咁啊，結果啊，所以攞甩腳就俾人拍甩咗啦。咁跟住又俾阿斯曼游喺右邊咧長驅直進。咁啊，最終佢真係你真係一次睇漏佢咧，佢又把握到一個真係差唔多絕無僅有嘅機會。即係除咗呢個達芬尼亞之前嗰下頭槌之外咧，其實呢個係得2個機會嘅上半場般尼茅夫方面。咁啊，結果咧就射入成1-1啦。咁啊網仔入添嗰球波。咁啊40分鐘諗住咧就1-1啦，好似上場對狼隊咁樣啦。啊點知啊喺補時4分鐘卡斯米魯嗰下波一頂咧拍到榮，又係拍咗個波入網。咁啊結果咧就領先住2-1翻入更衣室。咁都估唔到啊！呢下已經估唔到，更加估唔到就係下半場咁多入波啊！咁下半場一出嚟，對方第一個攻勢咧就係打穿咗啦，又係咧即係兩個中間，即係兩個中堅中間嗰度滲入咗啦。咁啊，伊雲尼遜就射入咗球波啦。咁啊，源自即係中間斷開咗個下波就出咗事啊。咁啊呢下波之後咧，亦都係阿大洛治咧又係中場傳失波，其實好短時間，又係嗰啲即係曼聯嗰啲死症啦，即係領先未能夠擴大個優勢，跟住咧就結果就發夢，咁啊俾人追翻，甚至乎就再俾人反擊，呢下就係好明顯㗎啦。咁啊好短時間下半場6分鐘咧就連失2球，咁啊嗰球波就理智就中場斷纜啦。咁又跟住咧就卡斯米魯冇辦法唔落腳啦，咁啊結果就攞黃牌，亦都令到佢下場要停賽。咁就達芬尼亞嗰球罰球咧，我自己覺得拉文斯有些少嘅責任，因為即係正常，即係以前阿叔講波都話齋啦，即係你要企個大位，佢企喺中間，可能佢要估兩邊。咁啊，因為對方有2個人嘅反人牆，咁啊結果咧佢就移位咧就移翻大位，就真係慢咗少少。咁其實嗰個波又唔算太刁轉，咁啊最終咧就俾人射入咗啦。咁都冇得怪晒佢嘅。咁但係個企位方面可能有少少針對，如果佢企右一步或者半步，可能分分鐘真係摸到個波。咁呢啲當然係馬後炮咁樣講啦。咁但係其實就你調翻轉頭講，其實唔應該輸個罰球添，因為唔應該中場斷纜嗰度俾人打翻轉頭啊嘛。咁結果就落後咗啦。咁啊以為都唔掂啊，咁但係咧就換人啦，一換就換3個。咁啊先係就文路入嚟啦，跟住咧就馬天尼斯啦，咁加埋石斯高。咁啊之前又話有食物中毒，但係都踢得到啦。咁就
換走咗曼治、約羅同埋卡斯米魯啦，卡斯米魯有黃牌在身啦。咁結果就靠班奴嘅罰球還以顏色啦。咁個球波都射得好靚嘅。咁啊，班奴就一入波一助攻。咁啊，曼聯120秒內咧就連入翻2球，你又估佢唔到呢下波係第3個估唔到嘅地方啦。咁就係跟住就到古亞啦，嗰球波反擊啦。咁啊射斯哥入嚟就爆波喺左邊搶咗安姆布個波，跟住傳埋中間。結果咧，對方一拍之下就益咗阿古亞啦，咁啊結果就射入咗，咁啊諗住4-3都 OK 啦，係嘛？咁但係更加戲劇性嘅喺臨尾出現啦，又係中間個防守失誤啦，結果就俾阿確比又係射埋喺中間，其實都差唔多，同伊雲尼遜入個球波又係咁樣走埋嚟，咁呢次係馬天尼斯嘅跟甩咗，咁啊結果又射入咗就追成4-4啦。都未完㗎，其實，因為去到即係補時咧，你以為即係曼聯可以壓翻住嚟攻，但係唔係。佢個補波8分鐘，其實都飽食驚風散，可以話。唔係拉文斯救到2下阿布魯斯嗰下波咧，阿布魯斯去補時1分鐘先入嚟，咁啊唔係即係佢救到嗰日一下頭再一下腳啊，應該係。咁分分鐘曼聯要輸埋呢場波，咁啊好彩真係。可以搶翻1分啦，即係唔知，即係啲網友都話唔知失咗2分定話即係攞到1分，真係好彩，真係又唔好彩之中又帶點好彩，即係都唔知點搞啊！咁啊呢場波咧，其實有好多嘅焦點啦，咁啊先講條後防線啦，真係都唔可以怪得晒佢，因為實在太年輕啦，咁包括咗希雲同埋約羅啦，咁啊。約羅就試過佢自己就打呢個正中堅啊，咁但係都係啲失位問題好嚴重，呢場波亦都係，咁啊特別係咧俾人追成1-1嗰球波咧，曼治已經入去埋嚟要封住阿斯曼尤嗰個射波路線，結果佢就冇走埋嚟遮位，其實佢走埋嚟快啲埋嚟，斯曼尤未必推得咁好，咁雖然嗰個位好窄啦，但係佢都射得入，咁啊其實慢咗個下波，咁當然就。佢係有責任啦，但係最有責任就係曼治同埋蘇爾個下波，我只覺得真係唔應該咁短個下波。咁啲人就賴蘇爾甩佢啦，我又覺得曼治都好有責任嘅，咁就冇計啦。咁啊都要係從錯誤中去吸取教訓啦。咁啊好幾下波咧都係冇跟到後上啲人，即係其實嗰球斯曼尤失波之前咧。呢個達芬尼亞咧，直頭由禁區外衝入嚟，嗰時安保姆係冇懷疑佢走入嚟，咁但係你作為一隊中堅咧，你冇理由2個人都走漏咗，係完全咧由禁區外衝入嚟衝頂，嗰球波俾拉文斯救到，嗰球波其實都係反映到即係曼聯嗰個後場啦同埋中場嗰個聯繫咧唔足夠。好大個空位咁俾人走入嚟，咁結果咧就係嗰次唔使輸之後咧，咁啊之後就下半場就輸嗰2球咧，亦都係俾人中間攝埋嚟咧，都係問題好大嘅。咁希望佢哋可以即係喺呢場波咧長咗個寶貴嘅一課啦，可以話即係可以話交學費就希望就好啲。咁呢場波約羅都表現唔係咁好嘅。咁其實你都唔可以賴1-2個年輕球員，其實整體嚟講咧，中後場方面都冇一個係踢得好，甚至乎拉文斯都有失誤啦，係咪？咁只可以話咧，即係喺呢啲過程中咧，即係去練下隊波咯。我覺得即係好老實講，即係場和波都唔算話係一個太壞嘅結果，你話輸就好麻煩啦。因為即係好打擊士氣嘅，咁起碼都搶翻分咧。即係其實我覺得都合理嘅呢場波，即係和波咁大家即係般尼茅夫係某幾段時間踢得好啦，而曼聯咧就係喺防守方面好有問題。咁我覺得都係大家覺得1分都 OK 嘅。咁啊約落場波話呢度5.9分添啊，都幾曳下嘅。咁亦都係被換走咗。我估唔到阿摩連會換佢先，我以為會換有希雲先，咁啊結果就換咗約羅啊。咁啊，前面方面咧，安保姆唔踢得唔好呢場波，係好明顯狀態不足。嗰球波上半場啦，古亞嗰個波傳俾佢咧，傳得好靚，我以為哇金球添，即係好似咧朗尼交俾雲貝斯，咁當然嗰下嘅級數更加高啦。咁喺後場，咁但係嗰下拖埋嚟咧，好靚嘅。即係如果安保姆咧有啲水準嘅話，有啲狀態嘅話，嗰個波起碼中籠先啦。咁啊結果係炒高咗。咁下半場亦都係近門失機啦，即係嗰下波2下連續好疑似犯手球冇吹到，結果佢近門一炒又係炒飛機，咁啊2球波起碼入一球先啦，咁啊結果就2球都失咗機啦，咁啊亦都係
其中一個要負啲責任嘅球員啦，喺進攻方面啊，咁啊因為即係其實如果上半場佢把握力好啲啊，或者前場方面咧，即係起碼領先住兩球咧，就唔會俾般尼茅夫嘅斯曼尤嗰下追成平手，即係起碼即係對方呢個士氣咧打沉咗先，咁啊但係咧就感覺上咧就吊住鹽水啊，斯曼尤入翻個波，即係佢覺得哇原來仲有機會入到波喎，咁啊結果下半場就大亂鬥啦可以話。咁啊另外就曼治啦，咁一如之前啦，即係有喺陣中咧，即係無論攻守方面都 OK 嘅，咁啊呢場波防守有些少失誤啦，我覺得個位就另外啲轉向咧，好多時候都靠佢喺左邊攞咗筆轉向咧。其實安保姆同阿麥咧好兇啊，亦都係令到曼聯咧喺開波初段咧，即係點解咁行雲流水咧？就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大嘅功勞嘅。頭40分鐘，我覺得真係踢咗咯，幾乎係今季最好嘅一場，我自己覺得。因為即係大家可以睇翻個重播咧，其實真係好爽啊，同埋拍到般尼茅夫咧係基本上都冇辦法去組織到有效嘅攻勢。咁呢個組合係幾 OK 嘅上半場，特別係嗰啲企位，即係一個排一個。咁係問題係又係爭在 finishing 嗰下咯。咁古亞就呢場波下半場入咗球波啦。咁啊，其實上半場都有啲機會嘅。咁算係幾 OK 嘅呢場去踢個架腳嘅位置。咁依家石斯高出翻嚟咧，佢唔使踢最前啦，頂住咧，其實更加好啲添，亦都係顯示到石斯高個效果啦。下半場咁啊，有幾下嘅爆破啊，即係撞散對方啊。咁啊，雖然佢就傷咗一排啦，咁但係見佢復出又 OK 喎，又幾快投入到個比賽。咁亦都係交出咗即係半助攻啦，交出咗嗰球左邊傳咗出嚟。咁呢場波佢就後備上陣，佢嚟緊都好重要，因為即係聖誕快車咧都又冇咗3個非洲兵咧，其實都好緊要，佢可以話即係復出係及時雨嚟嘅。咁啊，另外就講下蘇爾，我想講其實呢場波佢啲殺波好好嘅。我自己覺得除咗嗰下攞甩波之外，我真係冇乜嘢挑剔到佢，因為啲硬淨度你3個3中堅嚟講，佢就即係身體力行話俾2個年輕球員知要點樣埋去拍，而唔係等個波嚟，同埋啲波要殺，有幾下過嚟右邊幫阿若羅包抄都係啦，即係若羅就搞唔掂，佢都要衝到過嚟，即係封翻住啲位。其實表現呢幾場都好好，同埋上到前場都係照去對住人哋。咁啊已經係好翻好多。咁下半場馬天尼斯入咗嚟之後，佢啊踢個左邊翼位喎，咁啊又都幾下都沉到底喎。咁啊，其他唔講啦，般奴就一個入波一個助攻啦，係落後嘅時候又開始燥火嗰啲啦，即係等等都係好似之前咁樣啦。咁啊，另外最想講咧就係文奴啦。咁呢場波就發揮嘅時間多咗好多啦，61分鐘已經後備上陣啦。咁但係咧有辣有唔辣啦，佢出到嚟，因為佢出到嚟咧喺個攻守轉換方面咧，由防守轉到進攻咧，其實係幫到手，因為佢會爽好多。咁但係與此同時衍生到一個問題，就係因為佢入咗嚟冇咗卡斯米奧咧，其實嗰個喺防守方面啊，個企位一來咧佢個位置感唔好啦，咁。其實有啲波咧，佢去走咗過去左邊幫手咧，右邊咧係真空，即係佢同般奴嗰個企位咧係有陣時會重疊咗啊，甚至乎企得唔好咧，就令到般尼茅夫有機會，特別係失嗰兩球波，就係因為佢走咗埋嚟，而右邊好空，咁啊變相阿麥又追唔到啦，咁啊結果咧就俾人咧就攝咗埋嚟中間，咁所以其實所以阿文路入到嚟咧，其實進攻方面幫到手，但係防守方面咧，變相咧會削弱咗好多喺個中場線方面咧，其實更加麻煩嘅。咁另一點想講就係之前就話阿摩連透露過啊嘛，有啲人放風話會踢4-3-3啊。呢場波下半場有一段時間，我唔知係咪特登個鏡頭影住咧，就有4後衞陣式嘅，即係換咗阿馬天尼斯入嚟嘅時候。咁啊，馬天尼斯咧同呢個希雲咧中間啦，咁啊達洛治咧就踢咗右邊啊嘛，蘇爾就喺左邊嘛，感覺上就好似係嘅，咁就唔知係咪我嘅錯覺啦。咁啊，如果大家即係睇得到嘅話咧，或者真係咁咧，或者賽後有啲人有講咧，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咁啊呢場波曼聯創造嘅機會好多啦，咁亦都係浪費嘅好多咧，亦都係咧防守方面咧有好多嘅失誤啦。咁 expect goal 咧其實有成3點幾嘅。有成25次嘅埋門，真係好多好多噶啦。
咁啊問題咧就失誤啊更加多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場波咧，我覺得1-1咧都算係一個即係幾合理嘅戰果嚟嘅。不過過程中都哇，如果你有睇直播咧，真係幾緊張刺激下。雖然係一場深夜西波，但係深夜西波得嚟咧冇之前嗰啲咁沉悶啊。唔知踢到一無是處，我只覺得係 OK 嘅，即係起碼就即係有來有往啊，有攻有守咁樣啦。咁攞咗一分啦，覺得一分之後咧，就曼聯咧就16戰26分嘅，咁就排第6位。其實有幾隊都26分啊，包括咗水晶宮啦，咁啊輸咗俾曼城啦，跟住利物浦啦，咁就26分啦，同埋呢個新特蘭。咁所以其實原本贏就同車路士一樣啦，咁其實都冇乜所謂，我自己覺得都最緊要即係你個內容方面做得好定唔好嘅啫。咁啊，搬埋就排13嘅。咁個形勢就其實頭又冇乜改變㗎啦，先頭繼續贏波，曼城贏波，維拉亦都係贏咗韋斯咸啊嘛，咁所以其實都冇乜點變嘅。咁喺中游嗰度咧就繼續爭持激烈啦。咁啊以為就狼隊可以令阿仙奴失分啦，咁啊最後就失咗2個烏龍波，咁樣繼續咧係20隊之中未贏過得2分嘅啫，繼續爬包尾啊！咁啊呢場波4-4可以話即係大亂局啦，咁同埋關注點咧亦都係阿摩廉咧有冇去改變到個陣式啦。咁啊呢場波其實頭先講過啦，頭40分鐘曼聯我自己覺得踢得好好嘅。咁啊兩邊咧都好多嘅攻勢啦，兩邊亦話係達洛啦同埋阿默咧都係做到好多嘢出嚟。咁啊中間逼搶亦都好成功啦，所以就完全係壓制住呢個般尼茅夫嘅。咁亦都係即係好多嘅機會之下就亦都係把握到啦。咁咧呢度就係講嗰個有啲歷史嘅嘢，即係大家都好擔心啊！即係落後之後咧，會唔會曼聯咧就係自1984年之後咧，就好似半場領先而最終輸咗咧？咁最終好彩就冇啦，咁啊全靠就拉文斯就尾段2下嘅神救啦，可以話。咁另外就係129秒之內咧就班奴費南迪斯嘅罰球同埋古亞咧就入波就反先嘅，咁即係避免咗會呢個自1984年之後咧半場領先最後輸波呢個局面啦。咁但係最終都係攞唔晒3分嘅。咁啊亦都係避免咗咧般尼茅夫咧就連續3年咧喺呢個奧脫福贏波。喺個陣式方面，阿摩廉有冇改變咧？咁都要開始要喐車。咁呢場波冇咗馬沙拉維啦，其實安保姆咧跟住咧就要幫喀麥隆踢啦。咁啊阿默就幫科特迪亞啦。咁啊嚟緊就踢埋呢場搬茅咧就要出戰呢個非洲國家杯啦。咁佢哋兩個好似平安夜嗰日要踢。咁啊因為之前嘅非洲國家杯咧就1月中就上演嘅，咁啊今屆咧就好早開啊，12月尾就已經開，咁所以即係好多球員都要歸隊啦。咁就因為就嚟緊冇咗3個右邊啦，馬沙拉維啦、阿默啦同埋安保姆啦，咁所以其實點解有放風出嚟話阿摩廉要踢4-3-3嘅陣式咧，就都係有原因嘅。咁啊呢場波睇到少少啦，可能咁啊嚟緊咧對維拉亦都係可以大家再睇下啦。咁阿默呢球波就入第一球波啦，咁啊都執雞啊，都算喺近門啊，好近，即係都好輕鬆嘅。咁啊最終就4-4啦。咁賽後阿摩廉講嗰啲咩咧？咁啊好失望啦。咁啊真係確實好失望啦，因為即係係一場 crazy game 啊。咁啊即係以為咧，即係下半場咧就會失咗2分，又以為會失埋3分。咁啊最終咧就係和氣收場嘅。咁其實咧創造咗好多機會咧，都係控制住個形勢嘅。咁佢原先諗住係一個唔同嘅 result 完半場，我自己都覺得係。不過依家2-1其實都係算意料之外，因為原本都諗住1-1俾人追快。咁但係如果有睇頭40分鐘咧，你會覺得可能贏緊2球3球咁啊，但係最終咧就只係領先2-1啦，都有啲幸運成分啦。咁都係一場分 game 嚟㗎啦。咁即係對於即係各位家庭觀眾喺屋企睇嘅時候，咁我諗相信都係其他人啦。如果有睇呢場深夜西波嘅話，都幾有娛樂性嘅。咁起碼唔會瞌眼瞓先啦。咁但係最終咧都未能夠如願啦。咁啊，大家都想贏波㗎嘛。咁啊喺奧脫福嘅朋友們咧，就當然好想要贏波咧，亦都係好 inspire 到
對球隊啦。咁但係有啲時間做得好啦，但係有好多時間啲後防方面咧都係做得唔好嘅，咁亦都係需要咧去慢慢去改善啦。咁都算係唔錯嘅比賽嚟嘅，咁需要有效率咁去把握機會啦。咁其實因為呢場波其實創造咗好多機會出嚟嘅，咁特別提到拉文斯啦，即係踢得好好啦呢場波，即係除咗嗰個罰球我自己覺得係爭啲之外，咁其他如果唔係要不是拉文斯的話咧，分分鐘係真係要輸埋呢場波啦。咁起碼咧而家和局都 OK 嘅。好啦，呢場就4-4啦。其實咧The Athletic 都有講到啦，就係咧，即係除咗呢場波領先，即係被追和，甚至乎即係落後過再追翻之外咧，其實今季都好多次啦，包括咗咧，最後對住森林啦，對住熱刺啦，以及係對住韋斯咸都係領先過而被追翻，再落後又攀平咁樣噶啦。韋斯咸就俾人追翻啦，臨尾咁，所以其實都係。點解重複都係咁樣咧？都梗有原因嘅，即係唔係即係一朝一夕嘅事嘅。咁所以其實曼聯嘅球員嘅心態之前都講過啦，都要去慢慢調整嘅。即係點樣可以 keep 住你去控制到場比賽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嚟嘅。咁好明顯依家特別係好多年輕球員上陣嘅時候唔得啦。咁但係都要啲時間去俾佢哋浸淫一下嘅。嚟緊啦。喺聖誕之前咧就要對維拉就好犀利啦。各項賽事9連勝啊，包括英超6連勝。啱啱亦都係3-2贏咗呢個韋斯咸。摩根羅扎士入咗2球啦。所以其實都係好難踢嘅，仲要作客啊曼聯。再加上咧冇咗3個非洲兵同埋卡斯米路停賽，阿摩廉真係要好考佢功夫，究竟點樣排陣啦？究竟係咪踢 underdogs 咧？究竟係4-3-3咧？點樣咧？都要留翻俾佢處理啦。但係最重要嗰樣嘢咧，大家已經火試到呢場波咧係一場非常之難踢嘅比賽嚟。最後就講下 Fantasy 啦。我就買咗安保姆，因為驚佢呢場波冇得踢啊嘛。我見到紅色啊嘛，結果入咗半路，仲 cap 埋佢添。結果呢場波一入波一助攻啦，就攞咗26分，我都攞到82分嘅。但係咧有一個唔好處咧，就我將羅渣士咧。就擺咗喺後備席上，就結果就冇咗15分。平買入咗咧就哈利威爾遜啦，就16分啦。其他就和達美迪就擺烏龍啊，結果0分啦。要提一提大家呢一週就16週啦。如果即係大家未用嗰半季 Chips 咧，就要用啊，因為去到19週嘅出一個咧就會最後啦。所以你每一週只可以用一個 Chips 啊嘛。所以其實你去到19週就完㗎啦。第20週咧就下半季嘅 Chips 就開始啊。所以其實未用嘅話咧就快啲用啦。我嗰陣就係咁樣啦。嚟緊都冇乜點執㗎啦。用咗嗰5個換人名額之後，可能呢週都會用個 Chips 睇下會用 bench push 咯。或者 triple cap 咯。留意翻咧，我係冇下欄嘅，一路到呢2季度。所以其實我都係幾蝕下。不過我就覺得一來貴啦，二來就試下唔用咧，會唔會有啲新嘅效果、新嘅陣容出嚟咧？好啦，今集咧就暫時講咗咁多先啦。嚟緊對維拉之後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啦。拜拜。